今日傾咩啊？人生有條友上次講，我最中意傾人生。係啊，但係人生呢個話題好大噶嘛。今日我哋傾人生嘅選擇。其實我哋每個人每日都面對千絲萬縷嘅選擇。有人話咧，人生咧就係一連串嘅選擇形成嘅結果。你每一日咧一朝早起身咧，你係選擇今日要起身啦，揸下要起身啦，定係再 hea 多5分鐘先再起身啦？定係你今日要食咩啦？日日都有煩呢個問題。今日食咩啦？一日三餐，我哋食兩餐啦，兩餐又煩兩餐，食三餐又都煩三餐，食啲咩啊？跟住你又要煩，哎呀，要唔要做運動啦？所以我哋嘅人生就係成日發埋啲芝麻綠豆嘅事啦。人生就係響啲芝麻綠豆嘅事嗰度出嚟噶嘛，日日都發生大事，好大件事噶啦，知唔知啊？其實舊年我就啱啱做咗一個人生嘅大啲嘅選擇，就係辭咗職啦。係我睇上一條片啦，即係點解我諗起個 topic 咧，就係講除咗我哋日常嘅一啲小事嘅選擇咧，我哋都仲有好多人生嘅某一個時段啲大嘅選擇。你個頭髮黐喺一面嘅，即係 from 嗰條片入邊咧，我哋睇到好多人嘅留言咧，就會覺得其實都可以傾下呢啲咁樣嘅 topic，即係好多人都會有啲迷茫嘅時候啊，所以可以就同大家分享下，即係每個選擇都會有可能影響到我哋嘅未來。不如你一啲細細嘅選擇都好啦，就算你愛唔愛捽死隻蟻都好啦，呢啲都可能會有影響噶嘛，即係去 reflect 你嘅人生觀啦，你價值觀係點樣啦？你愛揀啲咩嘢啦？你去揀邊條路啦？即係可以同大家一齊參考下啦，或者討論下啦，互相學習下咁樣。咁而家我哋係咪轉行做 podcast 啦？你話咧？我覺得唔係啦，不過我覺得人生除咗旅行食嘢之外，應該仲有人生嘅，仲有好多人生嘅。即係呢個係一個 add on to 我哋 existing 嘅 content。原來咧，我哋上次分享咗我離職嘅嗰條片之後咧，所以我得到好多 feedback 啦，都可以同人 exchange 下你嘅諗法，係幾 interesting 嘅。好多人都會話有同感啊，所以有啲人覺得唔知自己做得啱唔啱啊，睇下你哋講咗又又好似行得通咁咯。所以我覺得我哋應該更多啲討論關於人生嘅嘢，大家一齊互相學習下。即係講起做選擇咧，平日嗰啲每日嗰啲選擇啦，你係點樣去做選擇咧？你覺得你係屬於理性派啊，定係直覺？其實我覺得係兩樣都有嘅。我覺得會係理性分析、直覺選擇，因為你理性分析有咩好啊，咩唔好啊，中意咩唔中意咩啊。但係呢啲咁嘅分析係幫唔到你做選擇嘅。我直啊！即係你分析咗，你都做唔到選擇。分析咗之後，係俾你就好似你理性分析咧，就好似同自己講個故仔咁咯。寫咗個故仔之後，你就喺度諗，你就喺度感，唔係喺度諗啊，你係喺度感受。你好似摸索緊你嘅心，其實係向邊一邊啊？係呢個，就係呢個。咁即係你好識得？唔係，我唔係好識得沉澱，但係就係剎那間靜一靜。捉一捉個方向，你覺得你捉到咗之後，你就捉咗咗，你就係咁咯，你就決定咗方向，係唔係諗多多，又唔係感受多多嗰一種。其實咧，我識你咁耐，你俾我嘅感覺咧係好理性嘅。所以我講我會理性分析啊，即係好似旅遊嗰陣時，旅遊咧多數都係你 plan 嘅。好似呢啲咁樣好多嗰啲 information 啊，累埋嚟啊，我係會 lost 嘅。因為太多嘢 cloud 咗，所以我就做唔到個選擇啦。究竟我哋愛去 A 啦，定係愛去 B 啦？跟住我去到 A 咧，我應該要點樣搭車去啦？我應該揀啲咩方式啦？或者我去到 A 嗰陣時，我仲可以周圍可以有啲咩景點啊？或者我哋食啲乜嘢咧？哇！呢啲乜嘢太多啲 info 累埋嚟咪，我就 paralyze 咗。所以咧，我就會就走咗去睇下相啦。就睇下人哋啲 blog 啦，睇下其他 video 啦，就 lost 咗噶咯。到最後咧，我就選擇唔到。咁咧，你俾我嘅感覺咧就係好多 information 出嚟咧，你可以
somehow 唔知點樣用，係咯，你用咩方式係將呢啲 info 排好咗，跟住咧你會出第一，我哋可以咁樣用；第二，其實我哋可以咁樣用；第三，我哋可唔可以用？跟住我哋揀其中一隻咁，你可以 at least filter out 咗呢啲嘢。其實你嘅問題係你太貪心啦，你乜都想要，乜都想做，咩嘢都覺得好。咁我有太多 inform，我未知道邊一啲係啱啊。即係首先啊，如果你話我太貪心嘅話，係因為即係實有太多嘢嘛，有10間，你需要有10個地方可以去嘅話，我都未睇晒10個地方有啲咩嘢，咁我點樣揀？貪心咯，我想去邊一隻咧？你想睇晒10個地方，然後你想揀最好嘅，呢個就係貪心嘅根源。其實咧，有時我覺得哎呀，有太多選擇係唔好嘅。人生太多選擇係你會嘥晒啲時間喺度做選擇，然後你乜嘢都冇做到嘅。呢個我絕對。所以咧，我係唔會特登去畫啲選 A、B、C、D、E 畫啲選擇出嚟俾我自己揀，我唔會咁樣做嘅。呢個叫自尋煩惱，係唔應該咁樣做嘅。咁你點樣分？你可以淨係揀睇 A 同埋 D。我冇，你 OK 就講旅遊啊！旅遊初開始你就要諗起邊度噶嘛？咁你要去睇櫻花，定係你要去行山啦，定係你要去曼谷食美食啊？點解？其實好簡單嘅啫嘛，做過咗嗰啲咪唔會再做咯。第二你又睇嗰個 season 咯，即係 filter 法先。filter 法啊，減法啊。第二你係睇 season 咯，呢個 season 適合喺邊度，嗰個 season 適合喺邊度咯。然後你可能你咁樣已經揾到咗你要去邊度咯。第三，然後轉選擇比較想去嘅地方，或者你覺得將來比較難去嘅地方，咁樣嘅難度啊，有幾想啊咁咯。其實都係經過分析之後，然後你都係憑感覺，然後你就千世逐一隻。唔需要揀到最好嘅啦，因為冇最好噶嘛。櫻花好過行山咩？行山好過櫻花，我唔知喎。邊度係最好嘅啫？選擇啊，其實只係需要做出一個選擇啫。然後選擇咗咩嘢重要？呢個咧都係我之後學習到嘅嘢嚟嘅，即係經過咁多次啦。即係我本身咧係會諗好多嘅，即係我選擇去邊度食嘢都好啦，都會諗我食呢個好食啲啦。其實呢個我又想試，我貪心啊。跟住咧，如果去呢度咧，我想食呢個啦。就算我最多其實我淨係想食呢隻啫。咁但係咧就會諗好多，諗如果去呢度又麻煩啲嘅喎。呢個難泊車啲嘅喎，即係睇埋人哋 review，好多 review 嗰陣時啊，你又喺度，呢個人講好食，呢個人講唔好食，應該信邊一個咧？跟住又 check 下呢一個人嘅 review，佢信唔信得過？成日最中意 check review 啊，睇戲咧係啊，成日揀啊，先揀一套戲愛嘅，係都要 check 埋個 review 先。係啊，check 咗個 review，買嘢又係啊 check review，跟住又 compare 埋唔同嘅 platform 咁樣，哇！所以咧人生咧就會嘥好多時間喺呢度揀呢啲嘢。係咯，就係咯，要其實係想揀一個最好嘅，總之會覺得哇，我總之揀到一個好好嘅，好似自己好叻咁樣樣啦。但係咧，你唔小心，其實花咗半日時間，就係揀咗一樣嘢。係太過執着，太過貪心係會咁樣。有時唔係我唔想執着，唔想貪心，我覺得唔抵啊。呢些你喺 Shopee 度買嘢啊，OK 平啲好啲，咪爭嗰幾溝5溝10溝。你嘥咗成幾個鐘喎，你慳5溝10溝嘅嘢，我覺得唔抵啊！所以話，哎呀，千差啦，呢個價錢我可以接受得到，reputation 唔錯，即係信得過咁嘅。買我揀衫都係咁樣噶，如果呢件衫唔錯，價錢好啱，咪我唔會話下一間可能會有更好，或者睇多幾間。呢個咧就係男人 shopping 同埋女人 shopping 嘅分別。因為我睇多幾間啊，我會好攰，好攰咗之後我就會好痛苦，所以我覺得個痛苦係唔值得。因為我揀到最好，我冇成就感嘅，然後個痛苦係大過嗰個成就，所以我就咁樣做決定啊。咁你係咪要改啊？改你選擇嘅習慣。咁我而家咧會
學習，因為經過嗰啲痛苦之後咧，都會學習緊啊，唔係講好，唔係講已經好笨啊，好叻嗰種。不過學習緊會捨棄，即係講揀最重要嘅嘢咯。應該講學習緊去比較聽自己嘅內心其實想點樣，因為一時咧，除咗我睇嗰樣嘢，我仲會顧慮身邊嘅人嘅感受。嗰樣嘢咧，其實仲多掙扎啊！就如果我自己一個人 shopping，我睇一睇，我淨係自己內心掙扎啫嘛。呢個買唔買好咧？我而家有幾多錢咧？呢個點樣咧？你掙扎下呢啲咁嘅嘢，或者呢個好啲定嗰隻好啲咁咯。但係如果咧我愛做嘅決定係會影響到人哋嘅，就係一個好簡單嘅決定啦，就係講去邊度食嘢啦。我話你帶一家人去食嘢嗰陣時啊，你講呢個又食齋嘅，嗰個咧係唔食辣嘅，呢個咧又中意食中餐，嗰個中意食西餐嘅啲咁。咁當你有呢啲咁樣嘅嘢考慮嗰陣時咧，或者要你硬揀咗一樣嘢係你自己中意食嘅，但係其他人咧可能有5個人入邊有3個人唔中意食嘅，我會考慮到呢啲。我講咁啊，咁不如今次我哋就唔揀呢樣，我哋今次揀第二樣。或者咧有時咧，我其實好想去呢間嘅，但係咧我 sense 到咧一條友咧，佢其實好唔想去嘅。喺度咁咯，咁我要滿足我自己咧，定係要滿足呢條友咧？因為我滿足呢條友，係咪佢會發脾氣嘅喎？佢發脾氣嗰陣時，到最後咧，我就會受苦噶啦喎。所以我考慮到呢啲咩嘢嗰陣時，到最後咧，有時就除非我有一個好強烈嘅慾望，我覺得真係一定想去嗰度，咁我就唔俾你哋啦。但係如果唔係咧，我通常咧都會 sense 下大家即係身邊嘅人嘅感受，跟住咧就跟大隊咯。我覺得你嘅思維太亂啦。我覺得做嗰個抉擇，尤其是講出去邊度食嘢啊，係有個主題嘅，係有個方向嘅。好似如果我哋2個出去食，咁個方向梗係揀我哋中意食嘅嘢，或者我哋未試過嘅嘢啦。咁好簡單咯，睇得你中意多啲定我中意多啲啫。如果我哋係同屋企人去食嘢嘅話，其實就唔關我哋中意食咩，我嗰啲一啲關係都冇咗，就係嗰個阿爸阿媽或者啲細路中意食啲咩，個主角永遠都係阿爸阿媽。如果有細路嘅話，個主角就係細路，嗰個就係首要嘅選擇嘅規條咯，同我自己中意食咩嘢係冇乜關係。好想我哋咩都中意食啫。因為我已經知道嗰個出去食嘢嗰個咧，係唔係為咗滿足我中意食咩，係為咗滿足阿爸阿媽或者滿足啲細路，所以我係冇困擾。其實可能最困擾嘅就係你一班同事或者4個朋友咁咯，你出去食，又每個人都有喜好，然後你又嗰個人又講得唔清唔楚誒，條友頭先講我咩都中意食㗎，我話啲嘢自種啲黑隨咁周嚟㗎。因為佢哋會牽啊，我咩中意食嘅，我淨係唔愛呢個啫。其實我覺得呢啲咁嘅情況之下，最好咧就每個人講啊，你想食咩，然後大家投票嘅咯咁啊，呢個係最合邏輯嘅一個選擇，唔係最合邏輯最快解決。但係呢啲人咧就好鬼死麻煩嘅，就係中意行啲最簡單嘅路嘅，係中意行嗰啲估下我就下你，你就下我就你之餘，我又唔係好想就你咁咯。其實咧我都會好 appreciate 啊！一幫人一齊出去食嗰陣時啊，有一條友大頭係咯，不如我哋就去嗰度啦。我大家就OK，就算唔中意食嗰個都唔敢出聲啊，跟住雖然食完之後可能佢會佢會出聲啦，講係啊，其實我原本都唔係想去嗰度嘅，應該唔好食嘅。呢啲咧就係嗰啲冇做決定之後 complain 嘅人，其實有好多呢種人。你叫下次做決定啊，下次你帶隊啊。佢又唔肯嘅，因為其實係咯，其實一種人咧，我會感覺可能佢哋係冇咩想承擔嗰個抉擇之後嘅後果。咁做決定嗰條友咧，咁起碼好用咯，係咁承擔做決定嘅後果。係咯，其實做決定一條，因為所謂嘅 leader 咧，就係要做決定，跟住佢會承擔個後果。有啲人咧做咗決定咧，佢唔承擔後果，嗰啲人唔係真正嘅 leader 啦。所以咧，我咧係屬於。我覺得我係屬於 follow 嗰個嘅，所以咧我唔係講有好強烈嘅一種慾望，我想去嗰度或者我想做啲咩嘢嗰種，所以有一個 leader 佢出嚟，我哋咁樣去啦，好，我覺得啱聽嘅 OK 嘅我就跟咯，除非你講話一啲唔啱聽嘅嘢咧，我係唔會跟嘅，
我會揀 leader 嚟跟嘅。但係跟開之後咧，我係心甘情願跟嘅，我唔會講跟完之後咧，我就講你揀埋啲咁樣唔三唔四嘅地方，跟住喺背頭嗰度講，嗰條友話以後唔好再跟佢。咁呢啲咧我就唔做嘅，即係我跟得佢，我係心甘情願跟嘅，因為我係嗰個唔識做決定嘅人，我冇去做嗰個選擇，咁我就冇資格去嫌棄人哋有膽量做嘅選擇。咁你都決定跟啊？咁啊，你又唔好跟啊！咁啊，唔好再咦格格啦。其實你咦格格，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證明你嗰個跟嘅決定係錯嘅咯，唔係嗰個人做錯決定啊，係你跟錯佢，所以錯嘅都係你哋。所以咧，之前咧你講點樣做呢個決定，filter 法啦，跟住另外一樣我諗到咧就係autopilot。點樣autopilot？即係講有啲嘢你日日都要做嘅決定啊，你就 set 個 default 咯。因為我聽過好似有人咧，每日翻工咧去着啲咩衫翻工，男人啊，女人就係排拜一、拜二、拜三、拜四、拜，跟住咧洗完件衫咧就擺喺後邊，跟住咧佢就日日咁樣，佢唔需要諗啊，日日着一件咁樣。即係生活得有規律啦。autopilot，因為佢唔需要再煩。哎呀，今日我愛着呢件衫好，呢個我好似尋日着過喎，呢個唔會嘅，佢唔會今日着翻2日前着嘅衫咁，佢一樣排好晒嘅。呢個其中一個去嘅方式啦。跟住另外一隻咧就係講咧你 set 一個係個規律咯，你每日6點做運動，咁你就6點做運動咯，你就叮個鬧鐘一響咗，咁你就多去做運動咯，你就唔使再諗，哎呀，我會唔會去做運動咧？所以你一個時間咗啊 schedule 啊，一個 schedule 嚟幫你 set 多一啲你應該要做嘅嘢，但係可能你有啲掙扎嘅嘢，你就幫佢 set 個 default schedule 啊，多排落去，咁你又減少咗一啲選擇上嘅困擾。仲有咪要講下最近我哋學到嘅新招啊？點樣做選擇啊？即係一啲唔係好重要嘅選擇。第一，簡化個選擇咯，選擇唔好太多啦，A B C D E 咁樣係太多咯，就減法剔咗出去，剩翻 A 同 B 啫。A 同 B 難揀嘛？點解會難揀咧？就係因為相差唔遠咯，所以至難揀嘛，或者各有所長，係又唔係好明顯咁咯。如果好明顯嘅話，你心中就有個答案啦，就唔使咁辛苦啦。就因為心中冇答案先難揀。咁啊，呢個時候應該點樣諗咧？呢個時候就靠道啦，領唔到嘅係咩？以我非常之膚淺嘅了解。其實我哋講緊嘅道咧，就係呢個老子嘅道啊，應該係一個道德經啊本書嘅道德經。以我非常膚淺嘅了解，我係好膚淺嘅啫啊！即係呢個世界上有一個自然法則，做 law of universe。所以一啲嘢咧係背向呢個世界嘅五行，係一定會發生嘅。所以一定會發生，或者大致上非常呢個五行係一定會發生嘅。所以人咧阻止唔到呢件事嘅發生嘅，如果佢有一個道呢個 flow of the 道，你人係阻止唔到嘅。所以人即係話，其實人啊做咩選擇啊，其實都冇咩分別嘅。即係你揀咗 A 或者揀咗 B 啊，there's no right and wrong. It change something。But you don't know what will change， 所以咧你就唔使，既然你唔知道你做咗個決定會有咩後果，咁你就唔使咁執着去做嗰個決定咯。所以 A 同 B 之間如果好近嘅話，我哋通常喺而家咧，我哋最中意咧就係掟銀仔啦。公就係咩，字就係咩，就咁樣去揀。點解係掟銀仔咧？以前咧我都幾中意掟銀仔嘅，即係話既然你決定唔到咯，我嘅道理就係咁啊 random 咯，係咪？你諗住掟銀仔就 random 嘛，是但揀咯。而家我了解咗道之後咧，雖然你動作都係一樣，但係佢就會感到道，我會覺得就好似天俾你嘅天俾你嘅一個 direction， 你唔知要咩 direction 啊？好似問神咁啊，你問神，原來嗰天俾你一個 direction， 揀 A 啦，咁你又揀咗 A 啊？呢個叫做順道而行，即係變咗你係順住嗰個自然法則去行。係啊，你覺得你係咯？
你會以前係你覺得係 random 嘛，先猜揀一個，而家你會覺得誒有信心啲喎，我係順道而行喎，好似出師有名啊！你哋都有風啊！阿 K 咧互康啊！有一種好奇怪嘅心理變化咯，即係你唔會太過執着要揀 A 定 B，然後你掟銀仔啊，你又唔會覺得太兒戲咁樣。以前你覺得可能有啲好兒戲嘅，唔係啦，我哋都係問神嘅。問到，到跟住有一樣嘢好咧，就係減少摩擦。有時咧話我想揀 A，佢想揀 B 咁樣，如果我哋兩個有咁嘅掙扎嘅話，唔使啊，我哋就順道而行啦，睇下道係偏向 A 啊定偏向 B 咁樣，彈咗出嚟之後咧，誒 A 喎 OK 啊，咁我就跟我噶啦，咁咧佢又冇聲出啦。如果係揀 B 咧，就跟佢啊，咁我又冇聲出啦。就算嚇我哋揀咗嗰條路啊，衰咗都好啦，啊個導有時咧都會 lead我哋去啲奇怪怪嘅嘢嘅。啊，好少啦，非常之少。我哋 based on experience 嚟㗎。但係如果佢 lead 咗我哋嗰度咧，誒唔使賴啊！如果我揀 A 跟住衰咗咧，跟住咧條友嚟賴我㗎啦喎，係講都係你啦，都係你衰啦。做咩揀呢樣嘢啊？係咯，最中意賴人。做咩揀呢樣嘢啊？嚇！如果佢衰咗咧，我通常都唔會出聲嘅，因為我就係嗰個貨路㗎嘛。呢啲咁嘅 leader 咧，佢唔係好想跟人嗰啲咧，唔小心跟咗人之後咧，佢就會幾極嘅咁樣啊。反正啊，反正，所以一度咧係救咗我嘅，所以我真係講，唔得，我自己頭先問我揀，因為減少摩擦其中一個方法啦。所以 so far 咧，其實 based on我哋 experience 呢個真係好有效。好有效嘅意思咧，除咗減少摩擦，仲有咧就係、我睇點解超過 90% 啊，揀嘅路都係啱。啱嘅意思咧，即係講，好似我哋去旅行咯。今日我哋愛去食呢間嘢，定係食嗰間嘢啊？或者今日天氣好似麻麻地喎，我應該去郊外啊，定係留翻晒喺省城咁啊？知會唔會落水？又可能會，冇可能唔會咯。天氣科級都冇咁準啊！所以有時佢叫我哋去嗰邊度咧，咁我哋又跟佢去。咁樣通常咧個結果都係好嘅喎。雖然我哋係唔知道，如果去另外一邊會唔會更好？其實呢個咧就係又推咗另外一個 topic 咗。你揀咗之後，重要嘅唔係你揀嘅有幾好，重要嘅係你有揀。加上你揀咗之後，就唔好再翻轉頭啦。即係話，一些你想買嘢，你睇咗好多 review 啊，你覺得個產品最好。你又買咗個產品咯，買咗個產品之後咧，就冇再睇 review 咗啦。或者你發覺我另外一條有 review 話，原來另外一個產品仲好喎，咁咪攞嚟搞係咪？所以你揀咗之後咧，就冇後悔啊，勇往直前，冇再翻轉頭啊，冇再翻轉頭啊，減少心理上嘅負擔。哦，仲有嗰個道，我發覺咧，有時我哋都唔係次次跟道嘅，好似道同你講啦，揀 B 啊，然後你發覺跟入 B 咯。我好似唔想揀 B，咁你就知道你心理上係揀咗咩啦，然後你係自己揀咗。呢個都係其中一個好重要嘅一樣嘢。如果你真係完全冇一個方向講A 入 B 咧，咁你呢個道咧佢就會你就信佢你就行。呢個咧就係多數都係啱嘅，多數都係開心嘅。但係如果咧你揀完之後咧，你覺得其實你真係偏向呢度，你到呢個時候咧，你就會發覺。你其實偏向邊一條？呢個係幫你聆聽你內心嘅聲音。其實你內心嘅聲音都係個道理，可能聽晒你嘅。我都有懷疑有呢個可能性。所以呢一個方法係真係好唔錯啊！大家都可以試下。試完你翻嚟同我哋講，有冇啲咩對你嘅人生嘅選擇？細細選擇啦，大選擇你就唔好樣嘢都掟俾佢啦。但係你要相信呢個世界上有一個道咯，你要相信呢個世界上有一條路，你睇唔到嘅路，然後呢個道會 guide you towards 嗰條路。你要幻想同埋大致上相信咁樣嘅嘢，咁呢個方法絕對你有嘅。我覺得個理性分析係咁多年嚟啊，累積嘅嘢 ，based on past experience，我踩過呢個雷咗，make 過呢個 mistake， 響嗰度學習翻嚟，跟住 accumulate 咗，你唔知道其實你已經響你嘅潛意識嗰度有咗一堆咁樣嘅諗法咗，先至 get 到你最後叮嗰一刻揀咗嗰樣嘢。即係如果係講緊啲
大啲嘅選擇啊，唔係講佢 A 食定係 B 食啊。你嘅直覺其實都係你嘅 past experience 嚟嘅，你嘅 past experience，你嘅性格、你嘅三觀組成一個所謂嘅直覺。其實唔係話一定係直覺啊，直覺、感覺、感受。所以有時你喺度探討就係你想用呢三樣嘢融合，剎那間咁，叮，你揾到一個嘢。所以我嘅唔係諗內容嘅，就喺度 feel 下，你覺得有一個方向咗，你捉住個方向就係嗰個。我嘅方法係咁咯。諗太多咧係亂，如果你諗得多啊，哇幾十個邊條至係路啊？有一樣嘢咧就係啊，當你叮得太多嗰陣時咧，點樣咧？去瞓覺。教完之後咧，嗰啲叮叮就唔見啦。你瞓咗覺起身咧，清楚啲嘅條路，係啊，會減少幾樣嘢嘅。因為咧，你有太多嘢嗰陣時啊，你嘅 mind 好 cloudy啊，你睇到明咁你睇唔清楚啊，嗰陣時你好暈啊，已經瞓覺啦。瞓覺其實可以解決好多問題。係啊，即係你離開嗰個令你困擾嘅問題，你離開一下，你去瞓覺又好，你去做下運動又好，或者你去沖個涼都好啦，你翻嚟清醒啲嘅，你頭腦清醒啲咧，嗰個即係有咗咦出嚟啦，個叮嘅嘢出嚟。解決問題，我相信瞓覺都有用。做決定我唔知咧。解決問題就係你要做決定，你做嘅決定就係會解決嘅問題啊嘛。係啊，問題就係要做決定嚟解決啊嘛。係啊，我唔知啊。唔知嘅咩？唔識嘅。婚姻嘅選擇到咗咁嘅年紀啦，身邊有個人係適合嘅，咁就結婚咯。對我嚟講係比較順其自然，我唔知係咪你係咪咁？唔係，兩個人喺埋一齊。How do you know this is the one？ 我其實之後我發覺我有一個 formula 嘅。咁 in 㗎你，咁 advanced 㗎。我而家諗翻轉頭先發覺啦，呢個人生中咧就係我最接近 depression 嘅時刻。